大家好，我係開心主廚啊。今日同大家煮嘅呢係花旗參杞子湯。咁我哋啲靚女們都想越食越靚嘅，咁我哋就試下今日呢個湯啦。咁我先嚟介紹一下花旗參點樣會揀得比較靚啲。嗱，呢個花旗參呢，呢個係外國貨嚟嘅，好多樹葉嘅個國家喺嗰度買返嚟。咁呢就呢個都算係半野生啦，因為種植嘅佢係，但係種好耐好耐，就唔係話種3-2年嗰隻，佢種咗好耐先有咁大嚿嘅。咁一嚿呢大約係13克、15克咁上下啦，一嚿係啦。嗱，咁呢個呢，我哋揀呢，平時我哋喺鋪頭揀呢，就話要有坑坑紋紋啦，要好多環紋啦。嗱，好似呢個啦，嗱，呢個叫環紋，打環係啦，叫環紋。咁其實佢呢個呢，你見到佢有呢啲好多叉叉咁因為佢係自然種植啦，唔係真係野生嗰隻，係自然種植。咁所以佢係唔理佢噶啦，佢種成點生成點係唔理佢嘅，由得佢生嘅。咁亦都唔會俾肥佢嘅，等佢自己長嘅。咁所以嗰個味道係非常之濃郁啦。咁我攞俾你大家睇一睇。咁好啦，仲有一個處理方法。如果我哋呢啲花旗參咁大條，要拎出去鋪頭切呢，未必有老闆肯幫你切，咁要自己切。自己切，我一件呢就攞去叮暖佢啦，去微波爐叮到佢暖身，個身都軟軟地啦，咁就可以切啦。咁切到呢，嗱，呢個就係我自己切嘅。嗱，呢個咁切嘅時候呢，你想要薄啲，你可以切薄啲；你要厚啲，你就切厚啲。嗱，呢個我係隨意切出嚟嘅，咁啊切到噶啦。咁呢度嘅份量呢係15克嘅份量。咁我煲之前呢，我就會提前個零鐘浸咗佢。嗱，咁呢個呢係一份嚟嘅，呢個都係一份，即係話我今日俾你睇嘅係乾身嘅一份15克。呢個係浸咗凍滾水嘅15克。咁我等陣煲係用一份嘅啫。嗱，咁呢個係浸咗個零2個鐘噶啦。咁點解會浸呢？唔使煲得太耐啦，容易煲啦，容易出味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嚟嘅係北芪，我哋叫黃芪，係啦。嗱，黃芪，咁呢度都係用咗15克嘅黃芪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陣黃芪要洗一洗佢，洗咗先切開佢啦，或者剪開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有紅棗啦，紅棗去咗核，開咗邊，呢度係20克嘅紅棗，係啦。咁我哋開之前係洗咯，洗咗就開啦。咁到杞子咯，我哋杞子今日都係用咗20克。上次教過大家個杞子係要買鮮紅色嘅，就唔好買魚紅紅嗰隻啦。嗱，咁今日嘅杞子都係好靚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會用2隻雞蛋啦，跟住係2湯匙嘅蜜糖啦，嗱，咁呢啲材料，花旗參，我哋今日用花旗參呢，就係話補氣啦，對嗰個上呼吸道系統毛病呢係好有幫助嘅。咁飲咗佢會順氣啦，順翻條氣啦，唔好咁激氣，順氣啦。咁黃芪上次之前都講過，飲咗呢，我哋係皮膚靚啦、細滑啦。咁杞子就係養眼啦、補眼啦、健體啦。咁你大家睇翻我嗰啲片呢，都會有講呢啲嘅作用啊，
有咩好處啊？你哋可以重溫下啦。咁今日我哋等陣攞齊啲材料就去煲啦。好，我哋將啲枸杞子洗咗先，洗乾淨佢。嗱，上次講過啦，靚嘅枸杞子係冇染色嘅。咁呢個係佢本身自己嘅顏色。嗱，有啲朋友就問大粒同細粒有啲乜嘢分別？咁其實唔係有咩分別嘅啫，嗰個功效都一樣，不過就係話個種嘅問題啦。種嘅時候個種嘅問題啦。嗱，咁我哋洗咗佢冇乜污糟嘅，咁我就得啦。咁跟住我哋洗返個黃芪，黃芪一路沖一路洗，捽下佢，因為怕佢黐到啲塵喺個面嗰度。係啦。咁我哋都剪開佢啦。剪開佢又容易出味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煲呢個湯，煲呢個花旗參湯，我哋都係用3碗水。嗱，3碗水入邊呢，我哋減返呢個浸花旗參，我哋當佢半碗啦。咁我哋呢度落2碗半就夠啦。開下火啦。好，咁我哋落花旗參，連水落，啲水係要返啦，連水落。咁啊，黃芪啦，一齊落啦。紅棗一齊落。咁我哋嘅枸杞子同埋嗰個蛋呢，一陣遲少少先落。而家先煲呢幾樣先，煲一煲。我哋都係煲10分鐘左右就得啦，因為嗰個花旗參係浸咗嘅。咁我哋等佢滾呢，就計10分鐘啦。咁但係一陣我哋遲少少再落杞子同蛋，即係話10分鐘之內就煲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冚住個蓋俾佢煲下咯喎。而家未滾嘅，等佢煲咗先計啦。滾啦，個水滾咗，咁我哋開始計鐘啦。睇下，水滾咗，
係啦，等佢滾行咧，嗱滾晒，即係話滾晒。咁我哋就收細啲火，嗱睇到滾晒啦吓，係啦。咁我哋冚翻佢，收細火，跟住睇10分鐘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哋都煲咗8、9分鐘噶啦，咁我哋要加埋枸杞子啦喎。嗱，加咗枸杞子咧，我哋一路煲，跟住我哋要加蛋啦。加埋啲蛋落去，咁我哋嘅蛋呢，先打咗落個碗度先。咁嗰隻蛋打咗落碗呢，我哋用個羹擺落去，或者就咁倒落去，嗱，成隻倒落個湯嗰度。嗱，點解要打咗落個碗先呢？因為怕啲蛋如果係唔新鮮壞咗嘅，咁我哋就唔好要啦。嗱，咁我哋一路呢就細火慢慢煲埋嗰10分鐘就得啦。嗱，冚翻佢咯喎，冚住慢慢煲。煲埋嗰2分鐘，我哋就夠10分鐘啦。嗱，放咗2隻蛋呢，佢有一陣都未滾，咁我就會加大少少火，等佢滾翻啦。等佢滾翻先啦。嗱，滾啦，滾咗，我哋打開蓋，因為好大火先頭，係咪？咁啊收翻細啦，收翻細，因為落咗蛋啦，落咗蛋我哋收翻細佢，係啦，嗱，睇下，嗱，睇唔睇到個蛋喺度煲緊？咁我哋煲熟隻蛋啦，就咁樣嚇。咁佢慢慢滾下，嗱，如果你想食隻蛋溏心嘅，咁就唔好煲咁耐，嚇。冇煲咁耐，佢就會變成溏心蛋。咁你想煲熟佢嘅，咁就煲多1分鐘到啦。
嗱，你想知道個蛋熟未呢？你將佢撈一撈，佢成隻硬身嘅，咁即係話隻蛋熟咗啦。咁我哋想煲熟佢，咁你咪煲熟咯。嗱，咁我哋時間就超過10分鐘噶啦，應該夠噶啦。咁你驚隻蛋唔熟呢，你就冚住佢，冚住，熄火。熄咗個火啦，我哋唔要再加火啦，熄晒個火，係啦。咁焗佢半分鐘啦，焗一焗，咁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咁我哋食之前就加啲蜜糖落去啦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咯喎。嗱，隻蛋成隻硬晒㗎啦，咁即係熟咗啦，睇唔睇到？熟咗啦。好，咁我哋加埋啲蜜糖啦。2湯匙嘅蜜糖。因為蜜糖比較結啊，呢個係冬蜜佢比較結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唔好嘥咗佢，我哋擺埋落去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食得㗎啦。我哋呢個花旗參紅棗煲雞蛋咁花旗參除咗補氣之外呢，係對我哋嘅上呼吸道系統疾病有舒緩嘅作用嘅。咁大家試下啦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